Thank you.
Thank you.
咩啊？你講咩語言啊？ 10分啦。 哇！你啲咁嘅波開又開翻。
out, out.
Yeah.
俾佢，做咩打成咁嘅？係，因為要下次要打啲好嘅，好嘅波。蔡 Sir 係識佢嘅。
啊，軒哥你打。